testing testing， 大家好啊！歡迎各位嚟到我嘅頻道啊！我係阿 Chris 啊。有時整車嗰陣咪需要搽一啲雪油啊，又或者係碳纖維嘅止滑膏啊，好多唔同類型嘅一啲好似嗰啲膏啊，係要搽喺啲乜嘢嘅地方呢？我就諗住同大家一齊嚟討論一下。係啦，咁點解無啦啦我想討論呢？係因為我之前咪拍咗一段片。就係一支座管，我話冚死咗嘅，整唔到出嚟啊！之後就我見到有觀眾就留言問點解呢個位唔係應該搽砂膏嘅咩？砂膏即係碳纖維專用嘅止滑膏啦。咁除咗其實唔止一位嘅，我見到係唔止一位觀眾問我，跟住雪油啊應該搽喺邊度呢？螺絲膠啊又搽喺邊度咁樣嘅呢？咁一開始就講咗碳纖維嘅止滑膏先啦。咁呢一種膏呢，亦都有啲人係會叫砂膏嘅。咁呢一種嘅砂膏多數就搽喺座管啦，又或者係鵝頸嘅。如果你嘅鵝頸同埋手把係碳纖維嘅話，咁就搽翻啲碳纖維嘅止滑膏，咁就冇咁容易即係防線咁樣咯。話明止滑膏啊嘛，座管都係一樣啦。因為你個車架啦，如果係碳纖維，你知座管都係碳纖維嘅話，咁你鎖嗰一粒嘅螺絲咧係唔可以話太大力嘅，佢有一個扭力嘅範圍，你要跟翻嗰一個扭力嘅範圍去扭嘅。咁你扭完之後都有機會係鎖唔實呢一支嘅座管係會線落去嘅。咁如果線落去咧，其實就要搽翻一啲嘅砂膏啦，即係碳纖維嘅止滑膏。咁你搽翻啲止滑膏，咁咪防線咯。咁就解決咗呢一個嘅問題㗎啦。咁然後座管嘅夾位啦，例如話呢個安裝座墊嘅位置啦，咁喺呢個位其實又應該搽啲咩呢？其實就要睇下係乜嘢嘅結構啦。咁我上次咪用呢個夾呢，我咪搽啲雪油上去嘅。咁有觀眾就話搽止滑膏先啱嘅。其實我自己都有諗啊，會唔會真係我搽錯嘢呢？但係以我嘅邏輯思維去推理，我就覺得唔應該喺呢個位搽砂膏嘅。咁啊，呢一個位我本身佢出現咗個問題就係食死咗啊嘛。咁佢已經係好實㗎啦，同埋佢呢個位呢，佢唔係碳纖維嚟㗎，佢係一嚿金屬嚟嘅。跟住再睇埋落去，佢嘅扭力範圍呢係15啊！哇，係15啊！咁碳纖維嘅止滑膏佢嘅作用係咩啊？最主要嘅作用就係止滑咯，就係防線啊嘛。咁佢本身已經係實到我扭唔開，咁仲有啲咩需要係搽啲嘢上去防線呢？係唔係先？所以搽雪油咧嘅原因啊，係為咗令到佢要即係調校嘅時候容易啲啦。咁有啲人就可能會諗，咁你搽咗啲雪油咪會好線咯？但係要知道一樣嘢，佢個扭力係15嚟嘅，所以你扭咗15咧，基本上佢係喐都喐唔到，真係好實㗎，個力係大到咧，我依家咪鬆咗嘅，呢個外面呢個夾啊係鬆啊嘛，但係佢裡面呢個咧係喐唔到，佢又冚死咗嘅，冚死咗我係要用力咁樣向外咬咧，佢先至可以再褪得到㗎。就咁樣向上褪咧，佢本身係褪唔到，你要咁樣向外咬翻出嚟先可以再褪得到咯。都要睇翻你呢個結構係點樣，再決定係搽啲咩上去。搽咗啲雪油上去，只係令到你鬆開嘅時候係更加容易將佢可以移動得到。如果你唔搽咧，哇！等陣又食死咗就真係大鑊啦。咁再睇翻我呢一隻啦，嗱，呢一隻咧就真係要搽翻一啲碳纖維嘅止滑膏上去啦，因為佢唔係夾嚟嘅，佢係用繩咁樣索實噶嘛。佢用繩索實，如果你本身嗰條軌係碳軌嚟嘅話咧，你唔可以索得太大力喎，因為你索得太大力，條碳軌會裂噶嘛。所以你就鎖翻一定嘅力，但係佢有機會喐，嘅話，你需要搽翻一啲止滑膏上去，等佢係實啲，冇咁容易線啊。咁呢個就係碳纖維止滑膏嘅作用，即係你理解，例如話你知前叉係碳纖維嘅，你唔會搽一啲碳纖維嘅止滑膏喺裡面呢度心諗我搽啲碳纖維嘅止滑膏，等佢冇咁容易鬆動先，等佢可以實啲先。但係唔係噶嘛，你喺呢啲位你應該係搽雪油，等佢潤滑啲噶嘛。所以唔係話一見到咩驚佢好鬆啊，又或者碳纖維就搽碳
碳纖維嘅指滑膏上去嘅，都要睇翻嗰一個結構係啲咩，再決定搽啲咩上去。不過最常見到啊，最常見就係搽喺依個位啦，即係搽喺裡面啊，坐管嗰一度啊，同埋鵝頸依度。不過鵝頸嗰啲係多數用碳纖維嘅鵝頸，又或者手把嗰啲先至搽一啲碳纖維嘅嗰一啲指滑膏。係啦，咁雪油咧，其實雪油最主要佢嘅作用就係潤滑咯，潤滑同埋令到啲零件嘅壽命啊，可以高啲啦，冇咁容易磨損啊嘛。咁例如話搽喺BB 嗰啲位啦，令到你轉動嘅時候會更加暢順啊。跟住搽喺前叉裡面呢啲位咧，令到佢轉動嘅時候暢順啲啦。咁有啲人咧，亦都會將雪油搽喺一啲扭螺絲嘅位嘅，例如話腳踏啦，扭翻鬆嗰陣咧，你要拆出嚟嗰陣就容易啲。如果你咩都唔搽，就咁樣裝上去，就有機會係好似有一種金屬嘅化學反應咁樣黏死咗啊！所以你想扭佢出嚟嗰陣咧，就會好難先扭得到。所以要喺佢嘅螺絲位搽翻少少嘅雪油。咁亦都見我以前啦，亦都見到有啲觀眾話喺腳踏度搽雪油係唔啱嘅，都好似我頭先所提及啦，驚搽一啲雪油上去會好跣喎，好跣啊，好踩一下個腳踏會甩出嚟咧，咁都係一樣啦。其實個腳踏你扭落去個力咧都係比較大，你會扭到好實噶嘛，所以係冇咁容易話你搽少少嘢就可以甩到出嚟嘅。咁雪油亦都有啲人會搽喺飛輪個蓋上面啦，因為你扭飛輪個蓋嘅力啊都係好大噶嘛，咁你好長時間都唔將佢拆出嚟嘅話，當你可能用咗2-3年，你想將佢拆出嚟咧，你會發現係好難扭嘅，所以就要搽翻少少嘅雪油上去，令到你下一次扭出嚟嗰陣就容易啲。咁其實咧嗰一啲嘅螺絲，你驚佢好難扭出嚟，本身係唔應該唔係搽雪油嘅，只係可以用雪油嚟代替某一樣嘢。咁嗰一樣嘢係咩呢？其實就係呢一隻啦。咁呢一隻咧就係真正係防止嗰一種即係金屬黏合嘅一啲膏嚟嘅，我唔知佢叫咩名啦，但係我知道佢嘅作用係咁咯，即係例如話腳踏啦，咁你搽咗上去咧，咁佢就會防止呢個完全黏死噶啦。咁我今次咪買咗一支新嘅鵝頸翻嚟嘅，咁呢一支嘅鵝頸就係搽咗呢一隻嘅膏，咁就唔係我自己搽嘅，係佢本身送到過嚟嗰陣咧，已經係幫我搽咗咯。見到一啲啡色嘅呢一隻嘅膏上去，就係防止你嗰啲螺絲扭得耐咗咧，會好難扭翻出嚟啊！好啦，大概就係咁啦，跟住就係螺絲膠啦。咁螺絲膠咧，基本上一架車嘅上面咧，其實你唔需要自己去專登去落嘅，因為佢如果係需要螺絲膠嘅地方咧，佢係應該幫你滴咗上去噶啦，自己咧就千祈唔好多手走去買嚟滴上去。咁我以前整過車，亦都見到有觀眾叫我去滴，即係某一啲嘅螺絲啦，叫我滴啲螺絲膠落去，其實係唔得㗎，因為螺絲膠佢嘅作用咧係你嗰粒螺絲可能驚佢會好鬆啊，踩一下會飛出嚟咁樣，咁你就滴少少嘅螺絲膠落去，令到你扭咗落去之後咧，佢嗰粒螺絲就唔會咁容易鬆動嘅。不過就有一個嘅問題，就係螺絲膠嘅威力係好勁，唔好睇佢細支咁樣咧，你滴少少落去一粒螺絲嗰度咧，你扭咗落去其實係會變到好緊㗎。例如話你依一粒嘅螺絲嘅，我依粒鎖座管嘅螺絲，咁滴咗落去就會點呢？咁你就有機會扯爆成個車架噶啦。因為嗰粒螺絲呢，你滴咗螺絲膠喺佢嘅表面，佢嘅表面就好似變厚咗咁樣嘅。咁你轉落去嗰一下呢，佢就會即係好似你粒螺絲係大啲嘅，你個窿呢就細啲嘅。咁你夾硬咁轉咗落去呢，其實你想扭翻出嚟呢，就已經係扭唔到，又或者係好似食死咗。你夾硬扭出嚟呢，佢會連埋周圍嘅結構一齊轉嘅，係會。所以成個車架呢個位咧係會俾你扭爆嘅，所以螺絲膠咧係唔可以隨便攞嚟滴嘅。咁螺絲膠呢一樣嘢其實喺我好耐以前我未拍片嗰陣咧，我都有研究過嘅。我嗰陣就有一樣嘢，即係我唔要噶啦，我攞嚟抌嘅嘢啦，碳纖維嚟嘅，跟住佢上面係有啲螺絲安裝落去嗰一嚿嘢嗰度啦。咁我就試下滴一滴落去個螺絲嗰度，跟住扭落去啦。佢本身粒螺絲係好鬆嘅，我扭落去嗰陣係變到好緊嘅，然後我一扭
扭翻出嚟嗰一下咧，係周圍嘅結構俾我扯爆咗咯，所以我就知道螺絲膠係唔可以隨便亂咁用嘅，係啦，呢個就係我自己親自做過嘅一個實驗咯。除非你話你嗰一樣嘢係金屬嚟嘅，嗰一個零件金屬，你嗰一粒嘅螺絲都係金屬好硬淨嘅話，佢亦都係肯定可以滴螺絲膠嘅話，咁咪滴咯。滴嘅話滴一滴好啦，千祈唔好滴太多。係啦，碳纖維嘅車架真係就千祈唔好滴啦，因為你滴咗落去咧，你又唔小心滴多咗喎，咁就真係大鑊啦。跟住扭咗落去，你就諗唔翻出嚟噶啦，有機會係咁咯。因為我見到有啲觀眾咧，真係好隨便見到，喂，嗰一粒螺絲咧係可以滴啲螺絲膠落去喎，滴完落去咧其實係冇咁鬆嘅喎。但係我已經想像到個畫面，滴完之後就會嗌救命啊！扭唔到出嚟啊！本身嗰一啲零件啊，例如話前變速器啊、後變速器啊、剎車器啊、個夾咧呢啲位置啊，有一啲嘅螺絲咧，應該要搽某一啲嘢上去嘅話，其實佢都已經幫你搽咗噶啦，自己係唔需要話專登搽上去。例如話某一啲嘅膏啊，你會見到一啲油咁嘅嘢咯，可能又或者嗰粒螺絲咧係好似你扭出嚟，你會發現係紅紅地咁樣，好似搽咗啲嘢上去，咁你就唔需要理嘅，唔需要抹咗佢，又或者專登去做啲咩咁樣，因為佢係專登幫你搽上去咁樣嘅咯，所以係正常嘅，唔係污糟咗，佢本身係幫你搽咗啲嘢上去。係啦，如果各位係有啲咩嘅睇法，都歡迎係留言話翻俾我聽，大家一齊討論一下咁樣啦。係啦，咁今日呢段片就嚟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睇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啊！